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Herbert。我係財寶。喂，今日我哋係咪有個新嘅節目要錄啊？係啊，今日我哋要講啲有啲壞人嘅嘢。咁壞到咩程度先？係咪爛到入心先嗰啲人？我費事踩人哋啦。嗱，你知唔知你而家個新節目名係叫乜嘢？唔知啊。嗱，你上次就 send 咗俾我，叫做黑科技解密。啊。喂，我想問你一樣嘢㗎啦。呢個問題我同你冇夾過嘅。係。咁嗱，睇下我心目中嘅定義同你嘅定義係咪有差別啦？好啊，好啊。嗱，咁其實咩叫黑科技？黑科技嘅意思咧，就係一啲咧現時未普及，亦都唔多人知嘅高新科技。係。啊，即係又新，亦都好高超嘅科技。我講俾你聽，我心目中嘅黑科技咧就係羅茲威爾啊、外星人啊，即係同埋啲咩所謂嘅逆向工程啊，嗰啲嚟講，我就係黑科技啦。呢樣算唔算咧？因為講佢就講咗好耐啦，羅茲威爾講咗40-50年啦。當然啦。係咪40幾年啦？好似有啦，1945年啦。係啊，哇，唔止啊，咁樣。添喎。60幾年。但係個未解密㗎喎，不過佢話係假㗎。係啊，好多人都話假㗎嘛。之前拍嗰啲戲都係啦，劏嚟劏去都未劏到第一刀嘅。歐錦棠係咪啊？係啦，喂，再唔得我叫學生幫手啦，大佬佢哋劏開好快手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呢個就係大家定義唔同啦。但係我相信財寶嘅黑科技咧，佢真係堅唔係流㗎嚇。好啦，今日我哋第一個話題係咩咧？嗱，呢樣嘢我就用咗半年嘅，嗰時我仲未係認識財寶啦，即係未係大家知心啊，或者係 friend 咁樣。咁我而家就係話俾你聽係乜嘢，就係呢樣嘢。係。呢隻嘢咧就叫做咁似我個水樽嘅。嚇？咁似我個水樽嘅。你嗰個幾多錢啊？我呢個唔知幾廿蚊㗎嘛。喂，我呢個150蚊買翻嚟喎，財寶。我呢個都係新科技嚟喎。係咩？嚟啦，唔使扭㗎，一撳就可以打開。我呢個兩邊扭嘅。一吸就食㗎啦，唔漏水㗎。咁佢咧就話呢個咧叫做富氫水。哦。嗱。好啦，財寶問下你。係。唔係喎，我哋有段片㗎喎。我哋先播段片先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。叮滿啦，咁然之後咧吸翻佢。大家見到嘛？呢度有個掣，掣咁點啊？撳三下，1、2、3，嘟嘟，好啦，藍燈着咗 ，bubble 走出嚟啦。咁樣咧，佢就可以一路卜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咧，嗰啲氫咧就夠濃噶啦。咁10分鐘之後咧，佢會自動停嘅噃。咁嗰陣咧就飲得噶啦。嗱，咁我就等啦。10分鐘之後咧飲得噶。10分鐘之後飲得，但係咧唔該你15分鐘之內就飲晒佢噃。點解咧？因為氫氣咧會唔見咗嘅，佢會流失嘅。佢就會同汽水啊、香檳啊咁一樣，佢卜得耐之後咧就冇咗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真係唔講唔知啊！氫係世界上最細嘅分子，細到咩程度咧？講你都唔信啊！玻璃啊硬啊冇用嘅，你擺耐咗之後咧，啲氫會向玻璃度走咗啊！咁我用啲塑膠樽咪得咯，仲衰，塑膠樽咧佢流得仲快噃。先好咧，咁好嘅嘢嗱，建議咧每日咧就飲大概3支到啦，3支咧就已經係1公升有多噶啦嚇。咁咧或者咧覺得我身體唔好，我飲多啲得唔得啊？係可以嘅。飲多咗點算啊？就基本上飲多咗咧就唔會有咩危險嘅，因為咧氫咧係好易排出身體嘅。佢可以通過小便啦，或者通過呼吸啦，就咁呼走就冇噶啦。咁樣咧關於氫濃度、含量同埋飲用嘅劑量，氫水10分鐘嘅生成過程提供1.5 ppm， 相等於每公升1.5毫克嘅氫含量。由於水樽嘅容量係400毫升，所以1樽氫水提供0.6毫克，2樽1.2毫克，3樽1.8毫克，4樽2.4毫克，如此類推。咁飲幾多先可以獲得氫分子帶嚟嘅各種效益呢？咁目前呢，
係未有醫學上邊嘅定論嘅。好啦，卜咗一輪之後咧，就話啲水裏邊已經有氫喺度噶啦。咁我點知你係咪呃我嘅咧？係嘛，你得個睇都睇唔到嘅。嗱，而家咧就咁樣嚇，呢一支嘢咧就叫做氫氣濃度測定劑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啦，而家咧呢隻水喉水嚟嘅，好得意嘅噃。好啦，咁樣咧就滴一滴落去噃。見到啊，已經藍兩滴已經藍咗啦，我滴多一滴啲，睇唔睇到啊？已經變藍咗咯。我而家啱啱滴咗4滴，就已經變咗咁樣色噶啦。啊，好啦，嗱頭先大家記唔記得啊？我哋去 check 啲水喉水咧，一滴咧佢就已經變藍色啦。咁我哋而家 check 下呢一樽水，呢樽就係我哋頭先啱啱整好嘅氫水。啊，我哋睇下佢裏邊有冇氫同埋佢嘅濃度有幾高 ，OK？ 咁我哋而家打開佢啦，嘟一聲聽唔聽到啊？就係嗰啲氫跑出嚟啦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擺啲氫水落嚟，好啦，咁就根據呢度嘅指示咧，就用佢嘅量杯咧，就倒6個毫升出嚟。之後咧，好啦，我哋咧就開始睇下用有幾多滴，佢先會變藍色嚇。17啫喎，我哋搞搞佢嚇，係咪啊？有少少變藍啦，我哋再嚟。20變藍未啊？係啦，即係10幾滴之後咧，佢先會變藍，即係證明咧即係啲支裏邊嗰啲氫咧個濃度咧係相當之高嘅，即係唔係假嘢啦，即係流嘢啦，即係唔係假嘢啦，即係流嘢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啱啱做好咗啲氫水，我啲世人第一次試飲啊，我都唔知係咩味道。冇味道嘅，同飲普通正常水係一樣味道，即是隨便飲得啦。你對於片裏面個主角咧，你有啲乜嘢解讀啊？佢係一個好資深嗰啲教人飲食啊，喺即係某啲大雜誌定報章嗰啲有專欄嘅，係，即係佢都係個專業人士嚟㗎，係咪啊？咁就唔知喎呢樣嘢，不過佢講咗好耐㗎啦。哦，咁都當佢專業。即係我又唔會話人哋有冇乜嘢認證先叫專業嘅。係。啊，咁佢做咗好多年都可以好專業㗎嘛。但係有啲人做咗好多年都可以好奪嘅喎。有㗎，係有好多㗎，我咪係其中一個咯。唔係話你身上咁多寶物，我覺得你一啲都唔奪咯。我喺你身上咧，其實真係學到好多嘢，好多好寶貴嘅嘢。咁啊，講翻我睇完嗰段片啦，我淨係得2個結論嘅啫。一個好專業嘅人咧，做啲唔係好專業嘅嘢。係。第二就係一個唔係好專業嘅人咧，就懶係做啲專業嘢。係。我相信佢喺度誤導緊大家嘅。係。咁就大家評論啦。好啦，講下佢嗰隻產品啊。財寶想問下你啦。係。嗱，其實我有啲嘢真係想搞唔清嘅。係。就係嗱。所謂嘅電解水、水素水，係同埋呢個富氫水，係咪同一樣嘢嚟㗎？水素水同富氫水係同樣嘢，係啦。水素嘅呢啲水裏邊嘅元素啦，咁水裏邊元素係得2樣嘅啫，唔計雜質嘅話，係咁就同埋啲營養成分啊，唔得2樣嘅啫，就係氫同氧啊嘛。咁大家如果讀過中學啊都知道呢樣嘢啦。係啊。咁如果電解水咧？電解水就係經一個過程，不論佢用唔用電啦嗱，
係，因為電解水其實可以唔使用電都得嘅，經啲礦物啊、鋁芯啊都可以做到嘅。係。咁其實呢樣嘢其實幾時開始有嘅咧？好耐咯，電解水呢啲，我開始幫人改裝嘅都有20幾年。即係20年前應該係1980幾年有冇㗎？有㗎，日本有好多㗎，係啊，日本有好多㗎。咁即係話嗱，佢由電解水啦，慢慢進化到又話水素水啦，再嚟到富氫水啦，係咪其實係一種商業產品嚟？全部都係商業產品啦。佢做得出嚟賣都係商業㗎啦。即係又咁講啦，人哋做出嚟，你又唔好話人哋賺錢，不過咁錢要賺嘅，錢要賺，不過賺得有良心啲啦。即係揾錢好啦，唔好揾笨啊嘛，大哥啊！咁其實咧，我都係即係睇咗嗰啲廣告啦，咁啊先去買呢隻杯嚟試啦。好啦，第二點，我又想請教下財寶啦，即係據聞你對一啲健康嘅常識都非常豐富啦。唔係非常豐富嘅，我跟啲師傅厲害啫。咁師傅厲害，搞得你都厲害啦。冇咁厲害㗎嗱，我啲師傅厲害㗎。咁讚唔讚得佢嘅呢度？唔講啊，唔好講。唔好講。係啊，我唔知佢哋中唔中意講出嚟啊。好啦，第二個 point 就係飲呢個富氫水咧，佢話可以對抗自由基，係同埋吸收呢個活性氧。係。咁呢兩樣屬於咩嚟嘅？自由基咪活性氧咯。嚇？係啊。唔係喎，佢有多個 point 嘅喎。唔係廣告。自由基就係應該咁講啦，活性氧其中一個自由基咯。都自由基好難去解釋，好難去解釋咁樣話俾你聽嘅。其實佢係一個代謝過程之後嘅廢物。咁但係你冇咗佢之前嘅動作又唔得。即係你一個細胞你需要攞到營養嘅話，舉例水啦，你就要將嗰個水俾個細胞吸收啊嘛。咁呢一個過程叫做氧化。如果用呼吸嚟代表，係代表我哋吸氣。咁跟住佢將個唔好嘅嘢排咗出嚟。明白。係啦，咁嗰個即係呼氣咁解啦。咁佢叫做還原嘅，氧化還原。嗱，自由基咧，咁我就雖然我唔係咩健康專家啦，咁我就查過，上網查過啦。咁就係咪運動嗰時咧就會產生自由基啊？即係透過運動。頭先咪解釋咗咯。其實係個細胞排咗啲嘢出嚟，嗰啲咪有自由基。明白。即係唔要嘅嘢，人體唔要啦，用完咗㗎啦。好啦，第三點，嗱，佢又講到啦呢個氫水咧可以對人類嘅腸道咧好有幫助。增加呢個益菌喺腸道嘅滋生。幫助發酵嘅。咁呢啲有冇實際嘅數據喺度咧？呢個要牽涉其他嘢㗎啦。第一，佢係點嚟先？佢嚟係因為有一個又唔係一個啦，有好多地方佢而家係興一個叫做吸氫嘅療法。因而咁樣去咗一啲飲氫嘅療法，甚至乎食氫丸嘅療法。咦，我真係未聽過食氫丸。有好多㗎啦，各大嗰啲外國品牌查得到㗎。你喺 I 字頭嗰啲咧 ，IH 乜嘢嗰啲咧，查得到嘅。咁我真係要睇下係咪真係咁嗱。咁但係醫學上嘅數據有冇話係有幫助？醫學上面有數據有幫助，但係呢個要聲明兩樣嘢。第一，吸氫係有幫助，飲就未有太多實際嘅資料。第二就係佢哋試嘅人都係病人，就唔係話俾一般正常人。係啦，即係我正常人其實就唔需要啦。係啦。即係我身體冇病冇幹，咁就無端端走去吸氫㗎。因為排走嗰個唔要嘅自由基，其實你身體自己會做㗎嘛。只不過係你做唔到啦，先至揾其他方法幫手嘅啫。咁如果你做到，你係唔需要㗎。
咁呢個都係即係又係一個 selling point 啦。即係就變咗佢而家就 sell 啲正常人去做啲唔需要嘅嘢。哇！好，咁啊，應該好清楚啦。咁樣講就講太多啦。好啦，嗱，有關呢啲講得噶嘛，係咪糖尿係 cancer 係同埋皮膚病係嗱，第4個 point 又嚟啦。飲呢啲輕水咧就可以改善糖尿病、cancer 同埋皮膚病嘅。飲呢啲嗱，我先假設佢飲係吸收到先啦。其實係得嘅，因為有呢個又要詳細啲解釋。其實啲氣體嘅嘢係經過個肺㗎嘛。係。咁你冇理由啲氣體經腸嘅。雖然腸都做到少少，但係始終唔夠個肺多嘅，所以其實吸係好過飲嘅。哦。咁但係你飲咧，佢呢個係堅力嚟㗎嘛，咁樣又可以點好點好。你都要飲，你要知道嗰個數量幾多至得㗎。即係你一個人一日嗰個需要。咁我頭先講咗啦，健康人其實唔使㗎嘛，病人先要啫嘛。咁你病到咩程度咧？你呢個又好難界定㗎喎。係嘛？癌症咁好重病啦，糖尿都有輕有重啦。係。皮膚問題呢啲就不如搽落去會唔會得咧？得㗎嘛，因為可以浸㗎嘛，輕水。係冇錯，佢話可以浸腳，可以浸腳㗎嚇。即係我哋玩好多嘢嘅，我哋20幾30年前玩咩臭氧水啊，攞嚟浸啊，諸如此類。嗱，唔鼓吹臭氧㗎，唔鼓吹你聞到啊隻狗，係好大鑊㗎。即係對身體，即係對身體真係有害嘅。係啊，聞到唔好㗎。嗱，呢下又增進知識啦，咁我真係唔知㗎嚇。好，再另一點，喺水度加氫，會唔會將水裡面嗰個氧趕走嘅咧？如果你見到佢係水，佢就係 2個 H 1個 O，H2O 啊！你見到佢係水，佢就係以呢一個呢個狀態啊，展示喺你面前，即係佢冇分解過啦，佢係咁樣喺度。係。咁如果你話要夾硬用電將佢分解啦，你打開啲氣就走咗啦。哦，係啊，我用嗰隻杯都係㗎，佢一打開啲氣就噗一聲冇咗㗎啦。咁其實裏邊嗰啲氣就係氫同氧咯，你將個水拆開咗啫嘛。係。咁你睇到啦，其實你拆咗幾多咧？大部分水都喺翻度嘅，你拆咗好少嘅啫。係。得嗰個量其實足夠做啲咩咧？其實冇咩，即係冇乜幫到喎，應該。哦。因為吸氫啊，如果重症嗰啲嚟講啊，吸氫喺外國啊，香港冇㗎呢樣嘢。啊，香港唔可以行添嘛，應該。即係某啲原因唔建議咁做。你個某啲原因好特別咯，我唔係好明咯。你夠唔夠膽講啊？唔夠膽啊！我唔想你呢個節目俾人釘啊！真係好啦，唔會唔覺意爆咗出嚟。點都要顧住你㗎嘛，因為我以後仲要喺你呢個節目度咧學多啲嘢嘅。咁就咁即係佢所講嘅抗氧化啦，抗衰老啦，即係完全係你唔知飲幾多，或者唔知吸幾多嘅氫入去先至有咁嘅作用嘅。係冇錯，而家係未有一個確實嘅，同埋就算有啊，有一個標準啊。係你每個人嘅體質係唔同㗎嘛。冇錯。男同女啊，老同少啊，壯年後生仔需要嘅份量都會有唔同㗎嘛。況且有啲正常同埋即係亞健康啊。甚至乎重病嘅人，每個人都唔同嘅，佢需要嘅。咁點樣有條方程式計我吸幾耐可以，我飲幾多可以咧？唔得噶嘛。呢啲咁專業嘅嘢，應該醫生做噶嘛。但係佢又唔會講俾你聽啦。唔係，佢直頭唔主張你飲啦。即係如果我話嗰個廣告裏面sell 呢樣嘢，嗰個廠商當然係要你飲多啲啦。即係頭先嗰段片咁樣。咁你飲得幾多？一日我俾你飲5 lit 好未？你飲唔飲到？我以前咧類似呢啲水樽咧，咁我一係飲4-5杯啦，即係佢倒出嚟其實係1杯度啦，咁我飲4-5杯。咁啊，你呢個 double wall 嘅喎，好亂嘅喎，應該得300-400嘅啫，你呢度係咪？我諗係啦。300-400 ml 350 ml 咯，我覺得。咁啊，其實飲完之後咧，
我又唔覺身體話好得去邊，亦都冇話係有咩疾病嘅。咁啊問翻你啊呢個問題啦，你有運動噶嘛？有㗎。咁咪係咯，咁應該對你嚟講就唔太大幫助咯。係。因為唔係佢幫唔到你，係你唔需要佢。又講多咗嘢添。好啦，第6點。咁如果嗱又有啲 selling point 走出嚟啦。你呢啲咁嘅輕水咧，可以加入啲日常飲品度㗎喎，你沖咖啡啊，沖劑飲，佢又話好好㗎喎。咁即係以頭先財寶嗱，你嘅知識就話晒俾我聽，其實呢啲係咪多 Q 餘嘅咧？你識得用識得做就唔係咯。咁除咗電佢，你直接將氫氣打落啲水度都得㗎嘛。咁應該會多啲添。多過你慢慢電嗰啲，又唔使用電。喂，我諗呢個例子啊，就係金魚咧，即係你冇我睇過一啲 YouTube 嘅養金魚片，就係水裏邊加嘅，不停咁加氧落去，啲金魚變好大條㗎，會養到咧係比平常嘅體質咧4-5倍咁大嘅。我識好多人玩過唔同嘢，佢哋用種菌啦、EM 啦。用臭氧啦，好多啊！呢啲玩過晒噶咯喎，佢哋會大條啲嘅，人都係啦。不過你唔能夠長期咁樣純氧噶嘛。咁你都係有必要先至吸氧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你好人好姐無端端走去，一般係急救啊、止痛啊，即係或者好危險嘅時候，個身體先至俾啲咁高氧氣你吸，都唔係純㗎。佢都係比高啲咁解啫。好嘅。人唔可以吸純氧嘅。咁啊，大家今日明白晒啦。呢啲嘢其實都係商業產品嚟嘅啫。你飲咗佢未必有益。咁都毒你唔到嘅，係咪應該咁講咧？冇毒嘅咁啊。係啦，冇毒嘅。咁大家買唔買就隨啲啦。但係一啲都唔平㗎嚇。其實呢隻淘寶買咧都係200蚊樓下。咁有啲網站咧，所謂佢嗰隻杯咧，就去到500蚊左右啦。咁呢個就由大家選擇啦。喂，其實我睇完嗰條片咧，其實好搞笑嘅喎。嗰條友咧，佢臨尾講咗句嘅。我特登咧就拉慢個速度嚟聽嘅。呢隻杯就唔係假嘅，係流嘅。你有冇聽到呢句嘢？我呢啲口病啫，講嘢病啫。我都明佢表達乜嘢嘅，咁但係根本來嗰樣嘢對我嚟講我講2次啦。好，唔係應該講3次。對我嚟講咧，我覺得冇咩用咯。大家咁話啦，今日嚟講我都離棄一杯噶啦，我唔再用啦。不過同財寶話擺喺佢度，當聲咯。中意離開咪嚟睇下咯。係啦。咪等埋我呢個隔離，大家對比下。喂，其實大致上9成似嘅喎，不過佢呢隻真係堅㗎嚇。堅係玻璃㗎。喂，上次咧我睇翻你同阿大打拍一段片咧，我發覺你哋呢個節目咧再做落去咧，真係會震撼呢個醫學界。你知唔知點解？點解？我發覺你哋上次嗰個節目咧有一個名詞出咗嚟。我覺得如果我聽完之後咧，係由腳震到去頭。我成日都有呢啲咁嘅詞語出嚟嘅喎。點樣啊？突然間諗起我就講㗎咯。唔係喎，你唔笑嘅喎，你好認真聽嘅喎，睇下。係乜嘢？褥瘡。褥瘡。褥瘡。你哋呢個節目咧可以震撼醫學界，即係如果有個教授啊或者係醫護聽到咧，佢覺得係咩嚟嘅呢個咩新症咧？我都要諗一諗啊。有呢樣嘢噶嘛，真係有啲用肉做嘅床墊噶嘛。肉，但係佢一個病嚟嘅喎，褥瘡係一個。咁你買嗰啲嘢都係一個病嚟㗎。
咁你唔會有嗰啲叫中意俾人揾笨餅啊嘛嗰啲。唔會有個賣床褥嘅介紹你買張床叫浴床㗎？有㗎，又話咩加電啊、加熱啊，又遠紅外線出嚟啊咁樣嘅。嗰啲我啲都唔信喎。冇錯，遠紅外線我哋都不妨講下喎下一集。遠紅外線，我哋之前嗰條毛巾都有啦，使乜加電啫？使乜咁麻煩啫？係，我親身用過，真係堅呢啲嗱，又係堅㗎，唔係流㗎嚇。好啦，各位就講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個財寶有冇啲咩後再補充下咧？有喎，有啲嘢上次有講，而家冇講。咩嚟㗎？就係條片裏邊嘅嘢啦。因為我好唔明白嘅，佢又冇解釋清楚。唔係，我唔係取笑佢。但係你都要講清楚，到底你嗰支試劑係點樣用？我見到乜嘢為之有與冇咧？你乜都唔講嘅。佢咪調轉咗嚟試啊？我覺得就係水喉水就變咗一滴就變藍色咯。唔係，佢用咗兩滴。佢用咗兩滴，總共4滴嘅後尾，因為佢撳一滴就變2滴，所以佢擠兩下就變咗4滴啊嘛。我係睇咗好多次，好清楚，我想知佢做乜嘢。咁嗱，佢就話俾你聽咯。水喉水咧，以佢嗰個份量用4滴咧，就已經變藍，即係裏邊有氫啦。咁再落去，佢用6 ml 嚟試，用嗰個氫測試劑嚟試啦。結果20滴都冇料到。嗱，以我所知咁樣20滴啊，應該接近1 ml 嘅。咁啊，應該中毒㗎啦。即係就咁飲咗。佢唔係飲嘅攞嚟，未必中毒嘅，唔一定睇到佢裏邊有咩成分啫。咁但係6 ml 嘢加多1 ml 落去，即係好嚴重㗎啦，已經。5分幾多啲啦，係咪？咁你變色就好奇怪㗎嘛。咁但係佢，喂，唔係喎，佢後尾都照撐落去喎，冇嘢嘅喎，都話先搞笑啊嘛。唔係咁，佢又話，即係我始終就唔明，到底係變係有啊，定唔變係有咧？變係有。變係有，咁啊點解佢整完出嚟嗰啲水電完出嚟嘅，就要力落20滴先至見到咧？咁即係即係冇咯。如果咁咪係咪？定係佢有另一樣嘢咧？嗱，佢又唔講清楚喎，搞到我都唔知佢想表達乜嘢。其實，原來佢係未飲過嘅喎，佢第一次用嘅啫喎。但係佢介紹咁多嘢俾你喎。但係條片嘅開頭就叫你日日飲，飲多啲，飲三樽。係啊。咁奇怪嘅喎。佢講完飲3樽就夠啦，咁樣電15分鐘就夠係咪？電10分鐘就夠，飲3樽就夠，跟住講嗰啲資料就話其實我哋唔知道一日要飲幾多嘅。係啊。咁點為之夠咧？啱啱好得意啊！即係啲即係亂嚟啊！有啲變咗。咁為咗 sell 佢，可能佢集咗好多貨啦嚇。咁我唔知啦。咁大家睇路啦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多。好多謝收睇。拜拜。